各位朋友，你哋好啊！好快就係2026年啊，新一年嘅開始啊！我相信大家咧都好多嘅聚會啊、飲宴咁樣啦，所以咧就想趁呢個機會咧介紹啲比較中性啲啦，或者 sharp 啊、搶眼啲嘅女士手錶啊，俾大家睇一睇啦。咁眼前啊有5隻嘅手錶啊，咁全部咧都係上海嘅手錶嚟嘅，兩隻就係咧長方形啊，好有 Art Deco 啊，或者積膠 Reversal 啊，或者 Cartier 青啊嗰啲咁嘅造型啦。咁呢一隻咧打橫啊就24mm 左右啦，厚度好薄下喎，10mm 嘅，標儀去標儀咧41mm 嘅，咁啊有 PVD 鍍玫瑰金殼啦，咁啊睇落咧非常之經典嘅造型啦。但係你見到錶面咧就好多咧暗紋咁樣樣嘅喎，其實啊佢呢一個系列咧就叫做 Lumin 啊，即係話咧光影嘅運用啦，所以咧你一隻手一喐咧，你就見到個錶面咧，其實就唔係平滑一塊過嘅，咁亦都咧有好多晶石喺度啦，同埋開頭我以為咧係醒錶嚟嘅，唔係啊，係機械錶嚟㗎，仲做埋透底，一陣間咧俾大家睇下，係咪咧真係好有積家嘅 reversal 嘅感覺啊？係尤其咧，我一打側嗰陣時咧，見到就真係好似啊！配埋條啡啡地紅紅地嘅錶帶啦，好襯啊！咁見到做透底嘅呢個機芯咧，原來係瑞士嘅機芯嚟嘅，係 SW300啊，因為咧細裝嘅機芯嚟㗎嘛。咁咧亦都咧透過透底咧可以睇到啦，台亦都有直線嘅打磨。咁啊，除咗白色面玫瑰金殼呢個版本之外咧，原來仲有另一隻咧，就係綠色面嘅，再襯埋綠色嘅帶。哇！呢隻咧，即係分分鐘咧，仲搶眼都未頂啊！咁女士見到咧，真係好難投訴啦。咁啊，亦都咧調翻轉俾大家睇下，兩隻都係用咧 SW300嘅機芯嘅。咁仲有另一隻啊，就更加中性嘅版本啦。但係呢隻咧一啲都唔悶啊！頭先嗰個就係 Lumin 嘅版本啦，呢一個咧就係 Visionary 啊，或者咧佢中文就叫先鋒啊。打橫咧就係大概36mm 左右啦。咁厚度咧就係應該11mm 咁嘅，標儀去標儀咧就係39mm 啊，所以戴上手咧其實都係比較中性啲嘅，即係唔會太大隻嘅。除咗佢個錶面啊有啲漸變啊放射線嘅效果之外咧，你睇下佢個錶殼同錶儀個位置咧，哇！真係咧好多紋理啊，好特別嘅鮑魚殼設計啦。所以你隻手一喐嘅時候咧，無論錶面啦定係錶殼啊，都會一齊咁樣反光啊！即係老實講啊，我講咗咁耐嘅手錶，介紹過咁多手錶咧，我都未見過一隻咧係咁樣設計嘅喎。咁所以呢一隻咧就唔係話抄襲其他嘅手錶啊，而係非常之有原創性嘅一個系列啊，叫先鋒系列或者叫 Visionary 啊。咁咧佢亦都襯埋條黑色嘅錶帶啦。咁咧調轉俾大家睇下，咁就冇做透底嘅，咁啊寫住上海啦。咁啊藍寶石水晶鏡啦，當然係機芯咧就係 ST21啊，即係話海鷗嘅機芯嚟。防水性能咧就係50米。大細7寸嘅手腕啦，41mm 標儀去標儀啊。縱使佢咧應該主打係女士嘅，但係其實我覺得男士戴你見到咧都唔會話太細隻嘅，好有咧 Art Deco 嘅味道嘅。咁啊，除咗呢一隻之外咧，亦都有綠色嘅版本啦。佢標面咧亦都好多暗紋嘅暗花喺度嘅，所以你咧手一喐嘅時候咧，亦都會非常之清晰，仲要成隻都係綠色喎，真係咧非常之搶眼啊！咁當然仲有呢個先鋒系列啦，標儀去標儀都係39mm啊！講真啦，男女士戴咧我都覺得完全係冇問題嘅。咁啊，其實咧先鋒系列啦都有3個版本啦，咁啊將呢一隻咧戴上手俾大家睇下先。咁仲有呢一個咧就係好似藍灰咁嘅顏色啦。亦都係有漸變面嘅效果嘅，咁啊仲有呢個呢，好似有啲沙漠咁嘅顏色啦，咁啊亦都俾大家睇下3個版本嘅，咁啊當然咧有興趣就可以去到尖沙咀嘅 RM 啊私人時間嗰度查詢。咁呢啲錶呢，定價都係4000幾港元啦，咁唯獨呢，就係其中灰藍面嗰隻 Visionary 呢，原來係6000幾蚊定價喎。點解？原來啊佢嘅皮帶呢係用咗馬臀皮做㗎，所以呢係特別版嚟嘅，光澤更加特別。
別啦，同埋堅固耐用㗎。咁啊，總之大家去到鋪頭同老闆話睇過呢個 channel 一定識做。而家左手邊兩隻咧，好有1930幾年裝置藝術嘅風格啦，經典耐看。而另外嗰三隻咧就好似佢個名 Visionary 一樣啊，好有前瞻性啦，適合好有個人風格嘅朋友啊。總之無論男士定女士，一定有款啱你啦。希望大家都中意我今日嘅分享啦，拜拜。